隨住社會高齡化，長者可以擁有一個更智慧同埋更安全嘅家居環境，漸漸成為社會關注嘅焦點。透過樂齡科技嘅應用，例如智能家居、健康監測設備同埋社交媒體平台等科技工具，藉此提升長者嘅自理能力、健康管理同埋家居安全，從而改善佢哋嘅生活質素，促進獨立性同社交互動，實現居家安老。嗱，即係咧嗱，因為我唔係同佢住啦，咁所以咧佢有咩咧，我就其實擔心嘅。咁但係以前咧就會打俾佢啦，跟住佢自己有咩事咧，我最驚嘅就話佢有事我都唔知，因為我唔可以即時知啊。就算我打俾佢，佢如果真係有事，佢都聽唔到，係咪？咁我咪其實佢一唔聽電話我就驚㗎啦。其實即係，但係佢頭先都講咗啦，佢隻耳仔又聽唔到喎。個電話響咧，佢又聽唔到喎，有時，所以我哋係好擔心嘅。獨居雙老嘅長者嚟講啦，好多時佢哋都會擔心家居安全嗰一方面嘅，因為即使你話行得走得或者行動自如嘅長者，好多時佢哋都擔心，自己會唔會喺屋企突然間棘一棘跌低咗，失救致死，暈低咗冇人知呢啲情況，對於無論長者本人或者照顧者，其實佢哋都擔心嘅。故之然坊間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裝置，咁多年嚟一直嘗試去 support 緊長者嘅家居生活，但係慢慢隨住科技進步，我哋都會諗，會唔會有啲更多嘅科技唔需要長者主動去求助，因為佢哋都會話我萬一跌低咗冇意識啦，我有咩求救裝置我都撳唔到，都處理唔到啦。咁所以變相呢啲咁樣嘅被動嘅裝置會係嘗試可唔可以更加改善到長者嘅家居安全咯。中山嗰度，我哋之前就安排咗去安裝一啲嘅監測器啦，尤其是一啲非影像嘅監測器啦。咁其實就可以偵測到同埋去分析到佢日常喺屋企嘅生活習慣，會唔會有咩異常嘅情況發生？舉個例啊，真係有長者獨居唔舒服喎，可能嗰朝早佢好耐都起唔到身，瞓喺張床度冇喐過嘅。咁呢啲情況都可以通知到照顧者啦。另外，亦都裝咗一啲嘅偵測跌倒嘅裝置，即係如果萬一可能喺屋企入邊有咩跌倒瞓咗喺地下嘅情況下，又唔係有啲手提電話喺就近攞得到喎，咁系統偵測到咧，亦都會通知照顧者，咁起碼照顧者可以即刻去安排，無論自己上嚟又好啊，請鄰居去幫手望一望都好啊，去確保盡快有人知道長者嘅情況，去作出適當嘅援助。佢係我哥，即係佢有事咧，我一定要幫佢。咁所以咧，即係如果我早啲知嘅，就可以幫到佢咯，早啲幫到佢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啲科技嘢咧，我係一定贊成要試嘅，一定幫到我。因為我頭先講眼仔，我唔可以24小時睇，但係呢啲我唔需要睇，因為佢有咩事可以 alert我，跟住我咪即刻用個眼仔睇佢咯。係科技嗰啲嘢 AI 有啲 AI 嘅作用嗰啲啊，佢係非常贊成。最緊人啊，最緊要安全啫嘛，係咪？即係你大把錢都冇用嘅。跌倒死嗰啲就係人都怕嘅，我嘅自己嘅觀感就咁樣噶啦。跌咗之後或者失救或者連累咗啲，佢哋啊嚟睇我去醫院啊，佢日日嚟睇我嘅，嗰陣時喺靈實醫院住咗2個幾月頭留醫啊。呢啲細佬啊真係冇得傾嘅。因為始終我哋係長者鄰舍中心啦，我哋唔係一個24小時服務，所以我哋一直都諗緊，我哋 non-office hour 可以點樣 support 到我哋嘅長者咧？我哋點樣可以幫到手去提升佢哋家居安全咧？咁所以變相今次有呢個機會試用呢一個系統啦，我哋都覺得可以嘗試一下，唔係要靠職員去投入好多嘅人力，時時刻刻關顧住，經常安排一啲探訪。調翻轉頭啦，即係用科技幫手，可以被動咁監察到長者喺屋企嘅狀況，真係有需要嗰陣時咧，就俾一個 alert，無論係照顧者或者各方面嘅人士，咁去舒緩呢一個心理壓力咯。因為就好多時，就算長者冇乜意外都好啦，照顧者總會認住佢喺屋企有冇嘢啊？一段時間冇聯絡喎，佢係咪有咩意外發生咗？呢種心理壓力對佢哋嚟講其實負擔大嘅。咁所以今次有咗呢個，我哋都期望唔係完全取代咗照顧者嘅工作，係啦，我哋都好鼓勵照顧者係可以繼續 support 住個長者，如果飲食啊或者一啲情緒支援啊，咁但係起碼喺個心理壓力負擔嗰度有所減輕，安全又可以提升一啲咯。